係個網友嗱，呢條新聞係由咩開始講起呢？就係講呢個廣西由呢個潰堤潰堤咧就造成嚴重嘅傷亡。咁喺呢度呢，我乘機講一啲常識俾大家聽大家明白究竟發生咩事，同埋 specifically 喺大陸係發生咩事。好啦。啲網友咧就嘈咗我半年㗎啦，大半年㗎啦，我終於咧就俾個優惠大家咁就係同時咧我就 reopen 嗰個$50有200個位，決定開多200個位。咁咧就係你而家 join 咧就係有8折嘅，呢個先到先得，邊個上嚟咧就攞到200個之後咧就 close 翻㗎啦，呢個 window 就咁就係$50一年啦，$480。呢個就係10蚊每席嘅$96。10蚊每席咧係任你裝嘅。50蚊有乜嘢啊？有$10全部，有緊急消息，呢個係救你命嘅緊急消息，我可以話俾你聽一有市場大變動我會講嘅。我有2個倉俾你睇，剛啱新開咗個呢個舊倉，而家舊倉將近係有$100萬嘅倉，呢個$5萬嘅倉，我假設我全副身家得$5萬，唔會點樣投資，咁就投資13講，久唔久有補充啦。剛啱先講緊 option 點樣運用 option 賺多啲錢啦。呢個有財經報告啊、新股啊啲咁嘢啦。$10有咩呢？就每日嘅影片咧係有聲音版同埋冇廣告版。迷投資分析報告有盤前消息，呢一個迷財經觀察清單嘅消息。仲有九陰真經講有電子書同埋有聲音書。好啦，呢個你要記得而家已經係變咗人類呢個死亡嘅第4號殺手就係腦退化症記憶力保養。你頭先我諗緊做乜嘢呢個係咁呢個護腦素我哋有銀杏葉同埋維他命 E。同埋 PS 3樣嘢喺呢度支援你嘅認知力，幫助記憶、血液循環同抗氧化嘅，好平嘅啫。呢個係原價180蚊，有個特別推廣88蚊。呢個係點解百年一遇嗰啲堤壩起出嚟話可以百年一遇，變咗年年都有呢？解釋俾你聽。中國係實在太多水壩啦，中國係水壩狂魔嚟㗎有95000座水壩，其實三峽大壩之後咧係起咗第2個大壩白鶴嗰個咧係仲大過三峽噶啦，呢個已經。而家又起緊一個喺雲南攔住湄公河嗰個咧，又係世界最大嘅。喺印度嗰邊咧又起一個係最大嘅。呢個問題係唔係有冇工程，而係你嘅維修保養管理得好唔好？一個缺口崩潰呢個廣西50米嘅潰口，到現在55000人受災，2個人死亡，5萬人疏散。你知道呢，先由廣西開始落嚟落大雨，廣西嘅西江一路落嚟，然後呢就匯合咗其他嘅呢個東江嗰啲咧，變咗呢就係珠江嘅，其實係。廣西美沙克災情報告，極端降雨，好多個水庫，萬頂堤壩決堤，呢個就係呢個係過咗頂。廣西桂林主要河道水位暴漲，其中漓江桂林水文站148.88米嘅洪荒水位，超出警戒2.88米，係1998年以來最大洪水。於是桂林市面有漓江水倒灌去路面。我講翻人類有史以來，我一定要講最大嘅災難，人為災難係喺1975年。最好笑嘅就係嗰時我已經講緊新聞，我哋完全唔知呢件事嘅發生。1975年河南板橋水庫潰堤，個質地點呢？我哋有時咧就叫呢個做駐馬店。62座水壩潰決，死亡人數應該係20幾萬人。而家話點解咁大鑊呢？
就因為鄧小平嗰陣時係副總理，佢係打緊橋牌，嗰啲人唔敢揾佢，應該放水嘅時候冇放水，跟住冇充分疏散到啲人，結果係造成人類造成嘅災難，有史以來最大嘅20幾萬人。呢個就係駐馬店事件啊。好啦，嗱，點解嗰個我而家講緊堤壩呢個崩潰嘅問題係系統失守？呢個就係點解呢？其實呢，嗰個水壩呢係一定有泄洪嘅機制，有泄洪嘅時候呢，個水壩呢就係頂得住嘅。如果一個水壩冇泄洪，泄洪唔夠，俾嗰啲水過咗頂嘅時候呢，佢就開始危險。如果一個水壩崩潰，嗰啲水流咧衝落去就變咗骨牌式，一系列咧就係倒落去。呢個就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。你起個水壩嗰陣時係有兩種壩，呢啲咧叫重力壩。重力壩咧就靠嗰個壩身個重力將佢聚咗喺度。咁咧就有兩種啊，有咧就係鋼筋英泥啦，亦都係有以前嘅字咧係土壩嚟嘅。土壩就仲大鑊啦，即係用啲碎石啊、沙包啊咁樣造成。你個水位越高咧，嗰個壓力咧就越犀利。當你去到頂咧，你嘅壓力咧就接近你可以忍受嘅上限，因為你計嗰時咧一定計個水壓咧，個水去到頂嘅。呢個就係個方程式，水壓係由水深決定嘅嚇，水深決定嘅總推力咧係以水深平方上升，係越係尾咧個壓力咧就越大嘅。所以一去到呢度咧係已經去到最危險噶啦，去到最危險。水未過頂之前咧，壩已經承受咗極限嘅壓力，呢個係第一。第二咧，水一過頂個性質咧就變咗。呢個咧就係靜水壓，未漫頂咧個水咧就推緊個壩，個水過壩頂咧個工程問題咧就變咗係承壓，而係變咗衝擊個水流咧撞啲嘢，性質一過咗頂就撞落嚟，水越過壩頂，高速衝刷撞你個壩體，撞呢個波壩同埋呢個壩波同埋壩腳。個水流撞你呢度受咗高速衝刷。真正嘅致命位置唔係一定個壩身爆，係可能個壩底已經死咗。當啲水高速衝刷，高呢個過嚟衝刷，呢一橛唔見咗，於是成個壩能夠承受嘅壓力就少咗。而呢個壓力好大，就滲咗入去個壩入邊，好似托起個壩咁樣嘅。其實係好啦，唔係壩身爆，係壩底先爆。仲有好似點解好多壩好似崩咗一角咁呢？佢去到呢度嗰陣時咧，佢就繞咗出嚟行啊。出邊呢啲咧係山石嚟嘅，佢呢啲咧就會撞擊咗呢個壩肩。呢個係三大失效點：壩腳被掏空，壩肩被擾流沖散咗，壩基嗰個揚壓增加，呢個壩基呢個揚壓增加，滲入去，三樣嘢。百年起到百年一遇咧，唔係免責牌，唔係100年先發生一次，只不過咧係計 probability 100年，而呢個 probability 咧係會變化嘅。譬如而家天氣暖化咧，個 probability 咧就會增加。probability 咧係可以連續增加，即係等於你基本上你掟銀仔公字各係一半啦，但係咧你可以同時咧掟3次銀仔咧，3次都係公喎。嗰個百年一遇咧係可以短期內咧連續幾次嘅，呢個就係因為嗰個只係一個 probability。舊工程遇上新災難，50年代嘅水壩好多，21世紀嘅暴雨，因為暖化嗰個暴雨同埋個水位係以前估計唔到嘅，設計係標準舊，壩體已經老化，泄洪嘅力量不足，呢個就係
好啦，嗰啲水壩嘅維修保養好差，起工程咧有正職，維修咧係冇人理嘅，剪彩有鏡頭，巡壩咧冇鏡頭，於是維修保養好差。第二個點解成日缺堤呢？就因為唔捨得泄洪，泄洪泄得太遲，嗰啲水喺個水壩嗰度咧係錢嚟嘅，佢可以咧收錢去灌溉，佢可以因為你高水位先可以發得多電啊嘛，係電嚟嘅喎。如果你泄洪泄到一半，嗰個發電力量咪冇咗啦，冇咗錢喎。呢個第一。第二點咧就係大陸嘅問題咧就咁，如果佢宣布正式泄洪嘅話咧，咁咧就係下游因此而造成嘅房屋、人口、財產嘅損失咧，根據法令咧要賠嘅。所以咧佢泄洪都唔會話俾你聽，到時咧就否認，所以受到好大嘅損失。水喺水庫嗰時咧係數據，水到咗村莊咧就係人命嚟嘅，呢個就係所以成日都係泄洪唔話俾你聽，泄洪泄得太遲，因此水壩崩塌。幾時通知？邊個敲門？點走？其實要一早 planning。而家對天氣嘅預測、水位嘅預測非常準確，用衛星睇住嗰啲水落緊嚟，睇住啲雨。我哋而家預測天氣非常準確，因此一定計到落幾多雨。嗰啲水嘅高潮幾時嚟到？但係唔做呢個呢，就唔係天災，係人禍。中國基建神話進入下半場，上半場起得好快啦，下半場維修保養點呢？百年一遇，如果年年出現，就唔係天氣問題喎，係工程模型、維護、問責全部過時，永遠年年都出現洪水。我係一個成日飛長途嘅空姐，今日返工嘅時候，我完全冇諗過會遇到佢。你好，今日呢程機辛苦你啊，飛咁遠應該會好攰。我叫 Ryan，你呢？哦，我叫 Ava。死啦，好靚仔。我有包幾好食嘅曲奇，你有冇興趣試下？多謝，佢俾我嘅第一份小禮物。明明只係一包曲奇，我成程機都唔捨得食。長途機最辛苦嘅唔係飛得遠，係身體完全追唔上時差。我明明好攰，但瞓得好差。死啦！第一次見面就出醜。我只係檢查下包曲奇有冇壓爛。原來係咁，佢一定覺得我好失禮噶。Ryan， 佢頭也不回咁走咗，一定係覺得我頭先咁失禮，所以唔想理我。唉，又 jet lag， 死啦！聽日又同 Ryan 同更，到時又出醜點算啊？差啲唔記得我有帶甜睡樂 From Bio 甜睡樂。韓國製造，萃取自純植物嘅助眠配方，幫助促進褪黑激素生成，調節生理時鐘，改善睡眠質素。睡前30至60分鐘服用1粒，讓身體可以好好休息。今日唔可以再出醜。早晨，今日精神好多喎。早晨，係啊，尋晚終於瞓得好。你食咗我包曲奇未啊？食咗啊，好好味。我仲有2包，俾埋你。多謝。依家夜晚6點喎。有冇興趣一齊食個飯？好啊，好彩有甜睡樂。如果唔係，再出醜一次，我可能就 miss 咗呢個咁好嘅機會。甜睡樂適合旅遊、輪班人士，睡前1粒，甜睡無憂。好啦，我哋呢個甜睡樂即係證明熟睡係抗衰老最重要嘅因素之一。所以我晚晚咧都吸嗰個有個氣吸住，就等我唔好呢個鼻鼾啊。呢個係我哋同莎莎一齊賣嘅，好受歡迎嘅呢個甜睡樂。係用植物配方，係增加你嘅褪黑激素嘅，呢個係190蚊喺莎莎同我哋呢度同時賣嘅，呢個係喺莎莎好好賣會員9折，低合呢個7折，呢個就係嗱慶祝77歲生日呢個係超級減價。第一呢個月凡係買300蚊嘢送一本書俾你，呢個係100幾蚊呢本書，呢個朱棣呢本書俾大家。第二咧就係呢隻嘢咧，飛魚油咧，Omega 11咧，呢隻嘢好好嘅挪威飛魚油超臨界，呢個就係88蚊啫。
呢個腦消樂咧，幫助你腦退化嘅88蚊，係減到你唔信嘅血糖落減到60蚊。